大家好，我係 Candice。有朋友問我喺德國係咪日日都係食德國腸同埋德國豬手啦？咁其實唔係嘅，德國豬手咧係比較南部嘅食物嚟嘅。咁喺我哋中部咧，豬手就唔係太常見嘅。咁腸仔係嘅，但係唔會日日食咯。咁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種喺我哋屋企可能每個禮拜會出現2次嘅食物，就係 Mettbrötchen 啦。咁解釋下呢個字先啦。Brötchen 嘅意思就係細嘅麵包啦。咁 Mett 大家聽到咧應該會幾驚訝嘅，就係生嘅免治豬肉。咁你冇聽錯，德國人咧係會食生嘅免治豬肉嘅。我第一次接觸呢個食物嘅時候咧，我另一半 introduce 係講話呢個係 German sushi，佢真係冇講錯嘅，係一啲豬肉嘅 sashimi 擺咗喺啲包上邊啦。咁我第一次試嘅時候係4年前啦，咁當時嘅心理關口其實係真係幾大。咁但係咧，呢個食物係我另一半最愛嘅食物之一。喺好奇心嘅驅使底下咧，當然我都嘗試咗第一次啦。咁第一次食嘅時候係真係有想作嘔嘅感覺嘅，因為由細到大，爹哋媽咪嘅教育就係話俾你聽，豬肉係唔可以生食噶嘛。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心理嘅反應多過生理嘅反應啦，因為食下之後咧，我就覺得其實都幾好味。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去試食啦！咁生食嘅免治豬肉咧，其實喺德國、波蘭同埋比利時咧，都係一種幾 common 嘅食物嚟嘅。咁通常就會配 bread rolls，即係細嘅麵包一齊食啦。咁喺 serve 嘅時候咧，通常都會用鹽胡椒去調味。有啲人咧就會落埋蒜頭啦，或者洋葱嘅。而喺一啲 party 嘅場合咧，甚至會有人特登去肉店訂一個箭豬造型、臭腳造型或者男性生殖器造型嘅一啲 mat 係放喺 party 度慶祝嘅。咁據我所知啦，喺德國咧必須要係持牌嘅肉販肉店先可以售賣生食等級嘅免治豬肉，而佢哋咧亦都有法例規管生食免治豬肉裏邊咧含有脂肪嘅比例唔可以超過35% 嘅。另外，除非係一啲預先包裝咗嘅 mat 之外咧，如果你係肉店買嘅 mat，就必須要係當日屠宰、當日處理、當日出售。咁你買翻屋企之後咧，都必須要喺24小時之內食晒啦。如果真係食唔晒咧，放喺雪櫃，咁過咗24小時之後咧，呢啲豬肉就必須要係煮熟嚟食嘅。咁我哋今日咧係去咗我哋平時最中意去嘅肉店買呢個生豬肉碎嘅。咁係號稱係呢一區係最好食嘅。咁佢買翻嚟就係咁包住啦。如果喺24小時之內你食唔晒咧，呢啲肉碎要煮熟先可以食嘅，係而家咁新鮮買翻嚟咧先可以生食嘅啫。首先咧就要搽牛油，跟住咧你就可以按你想食嘅份量啦。你睇你中意食厚啲定係薄啲？就攞呢個生豬肉，之後咧你就將佢搽喺呢塊麵包上面，咁就將佢抿平佢啦。咁係有個窿，所以要攞多少少。好，跟住咧，我哋就要切一啲新鮮嘅洋葱，咁就打開佢啦。鋪上面，咁呢個咧其實就係最基本嘅可以食噶啦，已經 mat 嘅 Brötchen 啦包啦。咁我自己就中意落美極鮮醬油。咁但係其實我另一半就話呢間肉店嘅 mat 咧已經係好好食嘅，咁所以就唔一定需要落呢個美極嘅。咁我落美極嘅純粹係因為我個人喜好嚟嘅啫。咁你見到啦，呢層係生豬肉。咁呢個包咧，其實唔係最正統嘅食法嚟嘅。配 mat 咧，應該要用德國嘅 Brötchen 啦，即係 bread rolls，咁先係最正統嘅。咁不過屋企今日就淨係得呢一隻包啦，咁所以就頂住先啦。咁我
我阿媽咧又成日問我：你成日又食生豬肉，會唔會生蟲？咁我都真係唔知。但係我諗啲德國人成日都食呢個生豬肉，都生到牛高馬大咁，應該冇事嘅。我識啲喺香港嚟嘅朋友啦，佢哋係完全接受唔到生豬肉嘅。雖然佢哋係有一個德國嘅另一半啦，或者住喺德國啦，但係當我同佢哋提及話其實我都幾中意食生豬肉包嘅時候，佢哋都係幾驚訝。同埋我本身咧其實唔係好中意食包嘅，但係呢個生豬肉咧你揾唔到第二啲嘢配襯佢，所以你就為咗要食生豬肉咧，你一定要食包。咁呢個 Mat 咧生豬，我哋今日買咗300g 啦。咁其實都係2個9毫8歐，即係又係唔使30蚊度。咁其實呢邊豬肉咧都相對平。咁今日咧我哋去肉店買咗，除咗生豬肉碎之外啦，仲買咗一啲 ham 啦。咁呢度買咗172g，咁呢度咧只係2個8毫9歐，即係大概30蚊度啦。咁其實喺香港一定喺呢個價錢買唔到啲咁新鮮咁好食嘅。咁樣咧，我成日都好中意偷食嘅。但係我另一半話咧，其實你就咁食 ham 唔食包，唔擺喺包上面食咧，係一個 crime 嚟嘅。但係呢個咧係真係好食，呢個係 ham with paprika， 即係其實係我哋嘅 bell pepper。咁另外我哋又買嘅咧就係呢個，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食嘅。呢個咧叫 liver sausage， 即係豬潤整嘅腸仔。咁唔好以為咧德國人係唔食內臟，咁其實我老爺奶奶咧係食豬潤嘅，但係佢哋當然個做法即係煮法咧係同我哋好唔一樣啦。佢哋會煎嚿豬潤嘅豬潤扒咁樣。咁我下次有機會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咁但係我另一半咧就唔食豬潤嘅，但係好出奇地咧佢係會食呢個 liver sausage， 即係豬潤整嘅腸仔嘅。咁其實你去肉店咧都會見到有新鮮豬潤賣，咁我就未試過啦，因為我好擔心我買咁大嚿翻嚟得我一個人會食我煮嘅方法，咁所以